Hello， 大家好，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咧？係馬年貪靚華條 Wilson 啦。咁歡迎大家收聽我呢段 talk show 第2集先啦。咁好簡單，今日咧我哋係講緊可能係世界上最大嘅挑戰。咩叫挑戰啊？唔係挑機喎，係挑戰。挑戰人生咧，對我嚟講咧，先係一個好大嘅挑戰，而唔係挑戰買到啲乜嘢啊，買到啲乜嘢。No，sorry， 係挑戰自己。咁所以咧，今日我哋要講嘅係挑戰自己。嗱，喺人生嚟講咧，嗱，我今年都唔細噶啦，大家都知道大我幾歲。咁啊，喂，好多人都會問我，哇，你喺40歲嘅時候有啲咁大嘅決定，有一份咁嘅工作，又咁，但係點解你毅然去挑戰自己？你係咪傻噶？你有冇咁多時間啊？你做啲嘢咪低能？嗱，當你有一個夢想追求嘅時候咧，你永遠動力大過天啊，唔係大過乜啊？永遠出邊旁邊學嘅喎，你知唔知啊？知唔知咩叫旁邊學啊？一陣話俾你聽 ，OK？ 咁好啦，咁但係對我嚟講咧，我係有夢想嘅。嗱，我嘅夢想唔使同大家講咁多，因為係我嘅夢想，唔係你嘅夢想。你嘅夢想亦都唔使話俾你聽，因為你心中係有個夢想嘅。咁好啦，就係因為我要追夢，我要夢想，我要揾更好嘅自己，或者揾更好嘅生活，所以我願意放棄我過去嘅舒適區 comfort zone。舒適區就係你哋而家停留喺嘅地方，咁但係我唔願意停留喺舒適區，所以我跳落非舒適區去揾我嘅夢想 get 到啊嘛。咁好啦，當你有夢想嘅時候咧，其實好簡單啫嘛，永遠咧有旁邊學。咩叫旁邊學啊？就係話，喂，你要做呢樣嘢，你就永遠話唔支持，唔知，永遠有身邊有啲咁嘅人講唔支持，唔知你點解你咁嘅年紀做唔到噶咯？嗱，呢啲叫旁邊學，就準備潑熄你啲火嘅。但係對唔住，對我嚟講咧係聽唔到睇唔到，乜都唔知道，因為我團火係大過天。如果你有夢想嘅時候，突然間聽到啲旁邊學影響到你咧，即係話你團火太細啦，即係你個夢想太細。Think big， 你知唔知咩叫 think big？ 你 think big 咧，就好似我咁啦，因為我團火係太大啦，好似個火山咁。當聽到旁邊學不斷日日同你講唔支持啊，你有問題，blah blah blah，sorry， 一跌落嚟，我即刻將冰山劈開，成段嘢化為蒸汽，我係聽唔到睇唔到，好似我每一日嘅工作一樣。你大家都知我係做 IT 噶嘛，每日我做 cold call door to door， 一開門一敲門，對方都唔知我講乜，就話唔使。喂，冇玩啊！我每一天都俾人 reject， 其實我嘅心態係咩咧？我係幫緊你啊！我準備送一份禮物俾你，但係你都唔知我送乜嘢俾你嘅時候，你就話唔使，我即刻會心諗一句話：食屎啦！食屎！咁好簡單，即係話你有時去幫人，或者你去有啲夢想嘅時候，永遠身邊有啲嘢影響到你，但係我都係聽唔到睇唔到乜都唔知咯，我繼續堅持。你行20間、30間、40間，梗有人會 buy 你嘅。咁即係話，只要你繼續堅持，夢想就會出現。我就係每一日為我夢想堅持，而唔係為我嘅老細堅持。所以你如果繼續你嘅堅持，即係話你到最後做到嘅成果係呢個叫做助長咗你嘅上邊嘅人去享受緊你嘅成果，但係佢係揸緊你嘅時間。所以夢想咧係要堅持，但係你可以堅持到底幾耐咧，就靠你心中團火啦。咁所以咧，大家要回想一下，你仲有幾多時間？你應唔應該追夢？你有夢想？因為我係獅子座，我除咗貪靚之外咧，我仲有一個好大嘅優點咧，就係堅持，永遠挑戰自己。所以咧，我堅持到今日都未死啊！有好多人想我死，但係吹咩？我死唔到啊！因為我好自信。就係咁簡單，我唔係自傲，我係有自信。咁咧，所以咧，我都鼓勵，如果繼續有夢想嘅朋友咧，一定要堅持嘅夢想，唔好俾旁邊學影響到你。咁咧，否則你過完一生之後咧，就會好似以下一段成語咁樣啦。嗱，你知唔知係咩咧？我都唔知，我即刻諗到啦。呢個成語就係，你回想一下，到時就係好似一個老人家80歲後愛上一隻鴨，知唔知係咩啊？愛得太遲。咁希望大家咧，勇敢追夢，好快我又會再同大家見面，拜拜。